當我打開個鞋盒嗰陣，我直頭唔知用啲咩言語嚟表達呢對鞋嘅完美啊！上回講到，我哋賣開嗰對爽到好似踩屎嘅 UFOS 拖鞋，2年賣咗過萬對，所以我哋就同 UFOS 品牌方合作，喺銅鑼灣開咗港島區第一間嘅 UFOS 專賣店。正所謂近水樓台先得月，我就第一時間試咗佢哋全新推出嘅 Zen 系列運動恢復鞋。哇！着上腳嗰種感覺簡直係爽到嗚一聲啊！我即刻想連嗰對幾千蚊嘅波鞋都抌咗佢啦！經過呢次好似初戀嘅邂逅，我就急不及待將佢據為己有，嗌佢返屋企再慢慢同佢翻雲覆雨。當我打開個鞋盒嗰陣，我直頭唔知用啲咩言語嚟表達呢對鞋嘅完美啊！咁我就再左睇右睇，橫睇掂睇，點解成對鞋都冇一條車縫線嘅？原來係因為佢哋用咗360度嘅無縫針式設計，令到你可以感受得到好似着物一樣嘅貼合度同埋彈性，加上佢哋嘅 Zen Band 彈力束帶，就算冇鞋帶都可以令到鞋身更加緊貼你嘅雙腳。圓形嘅鞋踭再配合埋佢哋嘅 Woolform 專利技術，仲可以幫你抵消每一步嘅衝擊力，等你好似踩住嚿屎行路咁舒服。事不宜遲，等我即刻着上腳體驗下嗰一種鞋腳合一嘅感覺先。我係嗰種接受唔到着鞋唔着襪嘅人，但係着上呢對鞋嘅感覺竟然好似着住一對襪咁舒服喎。佢個質地就有少少似麻布咁通爽，而個貼合度就唔使我講，你自己都睇到啦。為咗測試呢對鞋嘅舒適度，我就着住佢去咗南昌參觀全亞洲最大嘅體育用品展，唔係南昌站個南昌，而係中國南昌市啊！呢個場真係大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大大話話有成幾千個參展商，行成日都行唔完，冇翻咁上下腳骨力都唔使旨意全身而退啊！呢啲咁大嘅場，我以前通常行4-5個鐘就投降，要分開2-3日嚟行，但係今次時間有限，我就希望行耐啲，一日將佢行晒。終於都可以坐低唞下啦！我由今朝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，9點鐘就嚟到會場，一直行到而家晏晝4點幾。以前我行啲咁嘅展覽會，中間起碼要坐低3-4次唞一唞嘅，而今日係我第一次坐低唞下啫，足足行咗成7-8個鐘。所以你話着咗呢對 UFOS 嘅運動恢復鞋會唔會完全唔攰呢？咁梗係唔會啦。咁但係起碼會比起任何嘅鞋舒服好多。經過呢個測試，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 ，UFOS 呢對運動恢復鞋並唔係虛有其表，而係真係可以令到你行路舒服好多。尤其是要企足成日或者經常要出埠旅行周圍行嘅朋友，佢真係可以令到你嘅旅途玩得更加開心。介紹咗咁耐，我只係想講，着上 UFOS 呢一對鞋嘅喜悅係你唔試過唔會知道嘅。俾個機會你對腳，即刻去我哋銅鑼灣 UFOS 嘅專賣店，我哋而家做緊新店優惠，買1對都有85折，快啲去試下啦！